話俾你聽咧，有兩位區議員咧就要求咧呢度位置咧就要掃黃啊！有兩個區議員要求呢度掃黃，所以冇晒啲啊，冇晒啲叫咩？嗰啲叫咩？冇晒啲紅色事業啦呢度。因為有兩位區議員同我講啦，淨開名啦，一個係馬日超議員，一個係柯創盛議員，同呢個觀塘警署指揮官同警署嘅指揮官兩個總警司要求，因為水旺街啦，所以咧佢哋咧就呢度咧係冇晒啲黃色事業咧，洗大平地，屙到尿先，定屙尿。呢個係麥當勞，屌你有望就做托咁，我係咪掃你黃？因為我前邊間店咁所以咧呢個禮拜已經開始就如果大家觀塘區想揾呢啲咁嘅小姐咧，咁sorry 啦，幫唔到你啦。咁我相信喺佐敦嗰度你都係揾到嘅，觀塘區就冇晒。乾淨晒記住啊！呢次唔係我要求啊，上次就我要求。因為上次咧有條友唔知訂咧就去騷擾租哥啦我行緊嗰條友兇我，咁收尾咧就我要求觀塘嘅總警司就掃嘅。上次我要求，咁呢次咧就唔係我要求啦。呢次咧就係由兩位區議員啦，一位係馬日超觀塘中嘅民選區議員，一位咧就係柯創盛，亦係觀塘中民選區議員，同呢個觀塘總警司同埋呢個秀茂坪總警司開會，就要求呢度要洗太平地，咁維持幾耐唔知，但係就咁連佢兩位係我老死啦，就通知咗我嘅係啦。咁我因為冇開直播，冇同大家講。咁既然今日講開呢樣就可以講，我屙到尿先，就咁樣。我緊要同你講呢樣嘢。A few moments later， 咦？仲有啲小姐喎，仲有一兩個喺度，唔乾淨喎。Madam， 兩位 Madam 睇到而家仲係未掃晒喎，仲有喺度喎，係唔關我事。None of my business。第一，我唔會幫襯；第二，你唔好搞到我，你搞到我，我一定掃你。你唔好理我，我就唔好理你。又冇身材，屌嗱媽真係，洗腳都嫌你 cheap 啲，冇乜興趣啲。哇，對面有個，哇兩個，一個兩個，三個四個五個，一個兩個，三個四個，出不出？打東出不出？打東出不出？打東，打西。餃子唔食咯，揀先啦，睇下有冇揀先。做嘛？剛剛有拍到我嗎？黐線嘅叔叔，報警拉你啦！報警拉你，我打電話。報警拉你。你係嘛？嗱，你係咪等嗱？我報警拉你啦。你想唔想我報警拉你？是不是拍到你理得我？你想唔想會有呢個香港？報警啊！我等你，你該打落嚟，玩嘢，呢條靚妹，該打落嚟啊！睇下你打落邊個？有差人啊！有差人啊！有差人啊！
有差人啊！差醫腰走唔切啊！醫腰，架醫腰見到我走唔切啊！笑打死你真！呢個真係未買版唔知訂，佢以為呢度係大陸啊！直播拍到佢啊！買版。佢再坐，我同你洗太平地添啊！係咪未上次未夠咩啊？點啊？係咪要報警啊？係咪報警啊？得啦，我打電話啦。我打電話啦。乜嘢啊？乜嘢啊？上次你唔驚啊？我已經報咗一次噶咯喎，你係咪想玩多次啊？喂，群體，你識唔識香港法例啊？你坐穩啲啦，你坐穩啲啦，妓女為生，我就緊去洗太平地，我就緊洗太平地。喂，笠水啊喂，唔好走得㗎。喂，唔好笠水啊，肥仔，唔好笠水啊，唔好走啊，報咗啦，妓女為生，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妓女為生，觀塘警署啊，有秀茂坪警署啊，落緊嚟啦，走，聽日就洗太平地啊，黐線。拜拜。當年咁啊，冚家拎啊，愛情故事，海星啊，你真係好苦㗎啦。喂你，嗱你係咪再我啊？你企定定，你企定定，觀塘警署啊，孭燈籤過嚟，孭燈籤過嚟揾你，你企定定，你話我聽日洗你太平地啦，你企定定。啲人真係惡啊！人哋咁樣喺度行街，話佢拍到佢喎。哦，你唔好拎。喂，我冇拎歌咁樣啫喎。真係唔好理佢。我知啊，喂你。